嗱，跟住去到我哋嘅 geometry 嘅第一個 reason 啦。咁喺 geometry 裏面，其實我哋學咗成課入面應該學咗6個新嘅 reason 嘅。咁第一個最 common 嘅一個 reason 咧，就係我哋嘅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咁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係講啲乜嘢咧？就係如果我哋有一個三角形，啦，然之後佢其中一條邊係突咗出嚟嘅，譬如係咁樣啦。嗱，佢其中一條邊突咗出嚟嘅。咁嘅話咧，我哋話呢一隻角其實就係呢個三角形嘅叫做一個 exterior angle 啦。咁而呢一隻角係會等於佢入邊嘅呢隻角裡面嘅另外嗰兩隻角加埋一齊，咁就唔係就咁等於呢隻角嘅，佢會等於入邊嘅剩翻呢兩隻角加埋一齊嘅。咁如果呢個我哋叫 A，呢個叫 B，呢個叫 C 嘅話咧，我哋就話 A 會等於 B 加 C 嘅，係啦，就係咁嘅樣啦。咁我記得要認翻邊一隻角係等於邊隻角，就唔好用翻我哋嘅呢一隻角，因為呢隻角其實唔係好關事嘅，喺呢一個 reason 裏面。舉個例子啦，譬如我哋有幅圖係咁嘅樣嘅，我哋最尾咧要揾嘅嘢就係 ACD 啦，咁即係我哋要揾翻角 ACD 呢一隻紅色角出嚟嘅。咁你點樣做到呢樣嘢咧？咁同頭先我哋個 exterior angle 個 format 差唔多嘅。你見到一個三角形突咗條邊出嚟，咁你大概知道係要用翻我哋嘅 exterior angle 嚟揾翻出嚟啦。咁呢個 exterior angle 講緊嘅嘢就係我哋呢隻紅色呢隻角叫做 exterior angle 啊嘛，佢會等於入邊嘅呢一隻角同埋呢一隻角加埋一齊，即係紅色角咧係會等於藍色角兩隻藍色角加埋一齊嘅。咁我哋知道其中一隻藍色角咧係38度，另外一隻藍色角我哋唔知道係咩嘅，咁我哋揾咗佢出嚟先啦。嗱，我哋知道呢隻角藍色角個 CAB 係會等於360度減翻326度嘅，因為 vertical opposite angle 啦，呢個係 vertical opposite angles 係啦，佢會等於360減翻佢出邊嗰隻角嘅，咁即係等於34度啦，係34度。咁啊就已經計咗呢隻角出嚟啦，等於34度。然之後下一步咧，就可以用翻個 exterior angle 嚟揾翻我哋個角 ACD 出嚟。角 ACD 咧就會等於入邊嗰兩隻角加埋一齊，呢兩個加埋一齊，即係34度再加38度。個 reason 咧就係 exterior angles of triangle 係啦，咁樣，咁即係等於72度啦。咁我就成功揾咗個角 ACD 出嚟啦。咁同埋記得留意翻啲 reason 要寫翻晒出嚟啦。冇 reason 係會扣分嘅考試。同埋咧，大家可以積極少少去用翻我哋呢個 exterior angle 啦。因為我留意到好多人係傾向用翻個 adjacent angle 揾翻呢隻角出嚟，然之後再用 angle sum of triangle 揾埋另外嗰兩個出嚟嘅。咁但係呢個其實比較麻煩少少，係會寫多一行 step 嘅。咁啊喺考試一個咁時間緊張嘅一個情況底下，建議大家用翻個 exterior angle，咁就慳翻少少時間啦。咁大概就係咁樣啦。通常呢個 exterior angle 都唔會係就咁齋問一個 reason 嘅，即係佢可能會 combine 埋其他一啲新嘅 reason 啦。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翻嘅。